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去邊啊？去邊啊？我哋今日就去信號標嘅開放日啊，學校開放日。咁啊約咗阿爺阿嫲啦，順便去食埋飯。Yes。好啦，我哋出發。但係唔見咗你個仔。係啊，已經翻咗學啦，大個仔啊嘛，要翻去 prepare 啦。好啦，我哋出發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咗第粒零。咁我哋其實咧就某程度上咧就係想去隔離嘅，揾阿鄧標標嘅。咁我哋約咗阿爺阿嫲啦。咁啊，我唔知你點嚟。第一城都好大啊嘛。大佬，如果搭車，如果唔係啊，上次你個仔都唔來得咯。如果搭車搭咗去置富第一城中間嗰邊行過嚟都係幾係嘢。係啊。係啦，希望佢哋識路啦。唔係你個仔上次落得落低第一城咯，所以真係好大嘅真係。我睇下，竟然佢哋係醒嘅，阿爺冇輸喎今次，阿爺竟然達到49X 喎，咁就話49X 喺屋企喺呢度直情呢度落車喎，又頂喎，爸爸，係爸爸喺學校咯，而家要去揾佢啦，係。你喺城隧轉車啊？係城門隧道轉車嘛？聽唔到。城門隧道轉車。好啦，我哋去啦，出發啦。喂，點咗我哋喎，鄧浩志。係啊，好近啊。我哋講話25分鐘翻。有得睇喎。係啊。原來1點鐘先得睇喎。唔使啊，佢直情喺對面。咁即係我哋食完嘢先揾佢噶咯喎，即係全程唔使你去喎全程。咁有冇飯食㗎條友仔？係啊。過馬路啊？唔係佢行呢度咯。有冇飯食㗎？係啊。佢行天橋嘅。你明知佢都要過馬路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我哋唔理啦，唔理鄧浩志啦。咩咯？即係我哋唔理鄧浩志啦，我哋自己食嘢先啦。接佢咯。係，我哋食嘢啦，我哋嚟咗第一城啊！嚟第一城食咗嘢先啦。咁啊，鄧浩志講一次就講一次啦，講唔切我哋就自己食啦。買俾佢咯。買咩俾佢啊？買個冬粒俾佢。再食過一間。啊 pizza 你講點剪啊？隨便剪啦，唔好理我咁樣。係啊，你話 undercut 咁樣。彈珠機。成間鋪都係。我哋有幾多年冇嚟過，冇食過和民咧？都有10幾年，有冇啊？有，唔係啊！我之前同同事食啦。OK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和民咗啦。我哋早咗1個鐘頭嚟，但係我哋唔理佢噶啦，照食。佢話唔講我就咁樣食到我開心為止啦。係啦，應該有早餐嗰啲人食完早餐。OK，開工睇下啲咩食。攞咩啫？呢個係豉油嚟嘅。豉油啊，係啊。我哋飲晨早流流11點幾12。我哋唔知豉油係就啊，係豉油壽司。有沙律，個個都有㗎呢個。四份啊，係啊。係啱咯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啊。咪要豉油啊？阿爺要嘛？有魚啊。豉油。快咗少少啊，隻場。咁快到咗呢個，呢個係後上啦。咁我都話俾你聽，我哋係遲啲嗌嘅係咪？係咯。
嗌得太快我哋。嗌快啊！先諗住叫佢收翻嚟。咩㗎？呢兜嘢咯。乜都有得食啊！陣間食緊㗎咯喎。哇！好快到晒啲嘢食喎，好驚喎，係咁嚟。不如直接倒落去好唔好啊？個碟我嚟裝咗豉油啦。可以啊。好啦，乜都齊晒啦。串燒又嚟埋啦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嗰個咩椰菜乜鬼嘢？你搶咗啊？啊，點解？應該嗌咗散條先，我再泰餐，因為啲嘢係大打落地餐。哦，係咯，下次啊，喂。下次你唔嚟啦。未必嘅，如果好食嘅話。我哋唔好理啦。嗱，食到七七八八啦，阿爺收個工添啦。你嚟到第一城嗰個商場。等間阿鄧先生嚟。嗰個商場上次咪麥當勞嘅。等間先鄧先生嚟咧。咁我哋就繼續。麥當勞咧，再另外，我哋咪嗰度係剪頭髮嘅，剪頭髮嗰座。嗰個就係啲顏色，大家望望呢隻顏色牛舌喎，大佬。可以退啊。係咯。Later. Hello，鄧生。OK。係啊，聽唔到你講嘢啦。我哋壽要燒啊，繼續加咗啲嘢食啦。唔使啊，OK 啦。講嘢嘅，一唔講嘢。你都唔講嘢嘅係咪？不如你搭下嚟啦，你先。好啦，鄧先生就屙完尿啦。係啊，佢部電話整，佢部計算機整唔到啦。係咯，爸爸幫你整唔到啊，原來啲夾整唔到啦，佢話我買個部俾你啦。佢話拆開個幕熒幕之後咧，有百幾條線喺裏邊，估唔到咁細個嘢就百幾條線喺裏邊，然後整唔到啦，整唔到咪算數咯。嗰啲同事啊整啊，即係話唔使整添啦，話喂唔好玩啦，大佬爛到魔爛成咁樣咯，就整嚟做乜嘢？肯定個電眼啦，好嘥時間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邊啊？喺邊？發誓。喺邊？發誓。係啊。唔知啦。啊，我。